呢3個時辰八字都係相命大師董康雲算出嚟嘅，都係大富大貴嘅命。爸爸，呢個時辰八字啊？點解有3個嘅？唔係，係有乖孫噶，你睇下。爹哋啊，個 BB 都未出世，又點知佢時辰八字咧？呢3個時辰八字咧，都好近嘉慧嘅預產期嘅。到時我哋揀一個醫生同嘉慧開刀，接個 BB 出嚟，咁我個乖孫咪可以大富大貴啦。爹哋啊，爹哋咁做唔得噶，個 BB 都未到生產期，硬開刀攞佢出嚟，我唔贊成啊！我要嘉慧順產。順產好痛苦噶，嘉慧怕痛，而家醫術咁好，我咪俾嘉慧受苦啊！唔係你爹哋，命運由天定，好醜命生成。東來呢啲嘢點可以強求㗎？邊個話命運由天定？命運係由自己控制。如果當初唔係靠我自己嘅努力，會有今日咁嘅成就咩？個孫仲細，等我哋幫下佢啦。都幾十歲人，我都未曾見過有人咁樣嚟同我天鬥㗎。誒，有咩咁好傾啊？阿豪，你翻嚟啱啦。爸爸叫我開刀生仔啊！都好嘅，我聽人講開刀生仔會冇咁痛苦噶。係咪啊？阿豪都贊成啊，就咁決定啦。仲有排先生得，啲嘢到時先算啦，嗬。係，我買咗好新鮮嘅雲吞麵，一齊食啊！好啊，呢啲我好耐都冇食啦。阿輝、阿維，快啲啊，趁熱食啊！你食唔食啊？好啊！阿魚咁口尖啊，食過都舐舐味啊！大家一定要試下。爹哋，咦，家姐翻嚟啦！阿魚，我買咗啲雲吞麵翻嚟俾你食，一齊食啊！我唔係幾舒服啊，我唔食啊，你哋食啊。阿魚不嬲都係咁噶啦，等我得閒同佢傾下。唔使，我攞俾你食得噶啦。阿三姐啊，攞啲碗碟嚟裝起啲麵啊！阿爺，而家爹哋都唔喺度啦，嚟食麵啦！我都話唔舒服唔食啊，你拎翻出去。你唔舒服啊？使唔使叫醫生嚟睇你啊？係咪發燒啊？你俾我休息下，唔好嘈我啦，好唔好？好好，咁你自己唞下啦，我出去先。爹哋，點啊？佢唔肯食啊？阿如話唔舒服喎，要休息下。邊度係啊？藉口嚟啫嘛！你係佢丈夫嚟噶，佢點可以咁對你啫？等我叫佢食。誒，爹哋，唔係咧，我睇佢真係唔舒服噶，佢休息下先啦。你真係俾個心肝佢食，佢都當狗肺。早晨，阿豪，姐夫早晨。乜咁晏起身食早餐啊？食咗噶啦，不過頭先陪嘉華去散步，咁散完步佢話肚餓，咪整煎雙蛋俾佢食咯。唔該兩位食係好快肚餓噶啦。唔好話你自己大食賴個仔。呢度大食。你先大食啊！你睇幾食？姐夫，你咁早去邊啊？哦，我翻銀行有啲事啫嘛。喂，阿豪，今日禮拜日咯，仲出銀行，不如陪阿碧如仲好啦。慢慢食，唔阻你哋。拜拜。阿豪，做咩啊？講錯嘢？咩事啊？姐夫唔想對住家姐啊。但係阿豪不嬲都對碧如好好噶。佢哋冇我哋咁幸福，家姐始終都覺得好委屈。但係咁做有咩壞啫？一個人屈住，搞到大家都唔開心，係咪？家姐啊，今日天氣咁好，一陣上完步，我哋行邊先啊？唔好啦，我一陣想休息下，你同阿輝去。難得今日禮拜日，
唔好成日困住自己喺屋企啊，出去行下啦嘛。我唔想出去啦。家姐啊，今日你心情好似好差咁嘅，係咪同姐夫鬧交啊？冇啊。如果冇嘅話，今日星期日喎，點解姐夫都要返銀行啊？我同你姐夫之間有好多嘢你係唔會明㗎。可能有好多嘢我都唔明，但係有啲嘢我可以估到出嚟嘅。其實姐夫對你都幾好啊，你又何必成日掛住以前啲嘢咧？嘉慧啊，你唔同我，喺我屋企入邊，你係最幸福嘅一個，可以同自己中意嘅人結婚。我嘅感受，你係唔會明。冇錯，世事嘅嘢好多都不如意嘅，但係既然發生咗，你都要接受嘅。好似而家姐咁，全家人都唔想我坐輪椅㗎，但係既然係咁，你有咩辦法咧？唔通你想似家姐以前咁自怨自艾、自暴自棄咩？家姐，我知你好難受。但姐夫